加油啦！盡量唔好打飛。仆街啊！隻怪就跟咗我嚟，屌！唔緊要啊，壓佢先咯。壓佢咯，壓住佢咯，得唔得啊？好啊，壓咗呢堆我。哦得，咁冇啦，陣間先搞佢啦。冇。咁我應該唔好同你重。我睇下可唔可以一次過搞。主教喺呢度啊！主教呢度啊！見到喺後依家邊，應該已經要揾一個人拉緊第3、4隻王噶啦，覺得。我俾壓住咗。小肥喂肥睇喂，仲住。有隻小怪啊！喂，得啦做乜，嘢啊？仲有隻小怪啊！喂打死啊！打死！打死！ ，Hello，殺咗，冷靜啲，得咗，冇事。哦，小肥拉啦，拉緊㗎啦。即成有嘢頂住我打唔到隻。咁直接喺後面入去。係啊，入得㗎你哋。你唔咦？阿蕭溫冇晒不符，咩俾咩清晒我冇食過不符，吓？一開波我已經衝咗去哦，拉。呢度。嗱，今次呢個面櫃係我執㗎，真係我執嘅，執咗。 2分鐘，第一關要打。我執㗎，我執。未有啊，19秒。哇，打得好快。5秒，3秒，埋嚟。掂啊！啲波秒咗佢。1秒啊！放咗。疊緊，搏命疊緊兵，放鏡，放咗，有旗手啊！就得。走緊， 1分鐘一關。咦？快咗1分鐘喎！唔係第一關耐我個啲嘅。杆我個杆要30秒喎，30秒。啊！疊緊兵，痛，屌 cut 撚咗我無限。 cut 晒。5秒，0秒有啦，疊緊兵，搏命疊緊，有亢奮係咪啊？唔走啦，唔跳啦，得，係啊，唔再跳啦，正強，好，落晒啦。走得。哇！得，唔知咩好似38快咗喎， 38秒。我屌你卡好似住咗。快咗，係。走啊！揾到。呢邊有個面佢。 2分半， 10秒。8秒。5秒。轉，過嚟。嚟，點啊？嗰隻蜘蛛未到啊！疊緊兵，
好，衝！隻蜘蛛冇轉啊，衝下個落去！衝落去受害者疊緊，疊緊，我有哇！中亂咁喎，樣都係講唔切。時間就係輸喺呢度。廿隻20秒啊，干擾，冇亢奮咯，我哋冇亢奮起身。有放咗，阿塔冇亢奮啊，小心！阿塔冇亢奮，小心！就死咗佢。小心蟲蟲。嗰個嘢咧，嗰個嘢喺邊度啊？喺中，唔使啦，有嘅啦，開唔切㗎。好，阿豪你干擾幾多秒啊？ 50 sorry 聽唔到，疊咗聲。 50我有一個喎，咁你嗰個等黑洞咯，落去我放先，可以。咁就放啦，扣一扣先至㗎。又就放啦。未啊，未放啊，就落去咯已經。係啊，你下一條打快啲好咯。就落咗，算啦，咁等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嗱到啦，下波放。阿豪嗰個等黑洞咯，咩嚟㗎？藍色藍啊，射多下先啦，應該出咗字幕可以出去。我有啦，有干擾，干擾。疊緊冰，疊緊冰，打落唔理去啦，唔理啦，係咁時候啊！就係我有干擾㗎，捉咗我，捉咗我，捉咗我。得，有奇蹟跌落，未有啊，150，繼續打，繼續打。啊屌，完撚咗俾人冰住咗。仆街！係唔緊要啦，死咗啦，預咗啊！我哋呢個預咗㗎。我死去放干擾啊！我死放干擾。快啲翻生，快啲要抗啊！翻生要！抗啊！翻山好抗大冰啊！翻山抗粉，嚟，冇啦，花仔死。晒啦！嗰陣啲咁啱死啊！黑洞死㗎。我黑洞死咗啊！黑洞死咗，跟住翻生咗，跟住中咗冰啊！我等阿豪翻生亢奮啊嘛！ OK，唔緊要咯，唔理啦，打埋佢啦。打埋先咯，我哋計7分鐘咯，依家係都係差唔多8分鐘啦，到嚟。都係差唔多嘅。讀啊！應該就係火啊，睇住咪要開機關，食水先。火。火。有冇機關？有你都冇哦，五個漏咗唔記得走啊！漏咗個。我有干擾，嚟啊！全部都有執㗎應該，好啊，哈啦，係咪最尾嗰關冇得到？最尾一關冇執啊！左啊！搲手。步走啦！爭少少攻擊力。
打唔到一波嗰啲就蜘蛛。呢關爭少少。真打唔打埋第二段？得啦得啦，你都要。打就聽日先。聽日先啦。我都得啊。我都可以打。夜啦，阿媽鬧啊！哦，冇煩嘅。打劈劈。我覺得啱，即係我都係嘅打法。我都同我差唔多咯。我聽到時空啲聲喎。冇。我嘅，關度。我嘅，我有啊，我自知嘅。而家就真係自私，我等完張先放啦。落啦，落到。好，我方係咪啊？干擾。係咯。係。調緊兵，調緊兵。8 Q 啊，大佬！如果用羅莉嘅話咧，可以打好多 hit 嘅喎。炮聲嗰啲嘅。密羅可以打到800幾 hit。有病。靚食晒。2分半啦，而家。神奇中毒。以前好似有個隱藏成就噶嘛，要1000連擊㗎，我記得好似。解毒啊，神奇，神奇。運服。係啊，仲。走。走。得啦。食住藥水先。食水先啦。嗰度啊，下邊。原地。阿浩，你干擾有？阿浩，你干擾有幾耐啊？有噶啦。屌，我都有啊，重疊咗，想放啊已經。唔係話冇機會放。冇火可以放啦。冇啊，我都話打頭都放啦，所以話。打頭都要。係啊，打頭都放，你一放啊？放啊，我放先。係啊。因為你兩個要講真得。係啊。我都驚兩個牛啊！喂，就嚟死啊！歡迎。係啊，解毒啊，唔該。係。不保緊。仲有5。快啲一個文章秒，一個文章秒咗佢5條血 OK。點啊？你啊？齊晒。雙碟，疊緊。
阿塔個大技應該會好，係啊。打死佢啊！打死佢！但都仲有啊，有機會啊！就係爭花仔嘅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呢一場都快過啱啱少少啊，好似係咪？係啊，係啦，我哋有提升咗啊嘛。提升咗啊！我覺得佢放少咗兩支兵咯，同埋落嚟啊！仆街！我哋提升咗，其他隊都提升咗。係真係快過頭先嗰團喎。係啩？撳掣！呢個團16分3嘅喎。啊！啲快1分鐘啊！哇！如果花仔冇死，再快多1分鐘喎，起碼。嗯，聽下。佢阿塔又斷線，今場阿塔冇斷線啊嘛。係咯。我哋開箱睇下有冇嘢執。唔理咯，直接殺。唔理啊！即係最多我哋可以見到13分鐘咯，12至13都有機會。唔係佢唔係啊，放兵嗰度放少咗。我覺得一啱個干聽唔到，乜嘢？好遠啊，好遠啊！頭第二個干可能唔使落。想食嘢啊，又係。我第二個干咗，我睇唔到。唔落打好耐噶咯第二嗰個啊，其實我即係第3、4隻嗰度。第3、4喎，係啊，王啊，打好耐嘅，如果唔落。咁要睇翻片，要研究下先喎。係咯，上傳啦。其實唔係啊，差唔多啊，因為你1 R 落完，第2 R 落嗰陣都係佢毒嗰陣落啊嘛，其實好過一開頭落嘅。都係直接落都。跟住 upload 嚟睇係 OK 嘅。我覺得，upload 條片嚟睇下先啦。有干擾就要落咯，我覺得。卡係咯，唉。聽晚12點。得唔得啊？要凌晨啊！咁樣冇噶咯。嗰班冇咯，9點我未必打到啊，係咯，返緊工啊，一有嘢做又要停晒。即係而家快手打多一